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utdoor Living 嘅店長，我叫飛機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個 House of Marley 咧有一個限時優惠，買大耳機送一個細嘅藍牙耳機，但係千祈唔好睇少藍牙耳機啊！頭先試過咧，非常之靚聲。今次我哋呢個買大送細呢個限時優惠咧，只係做1個星期嘅啫。蘇州過後咧，一定冇艇搭啦，因為咧嗱，我而家手頭呢兩個耳機咧講緊599同埋499嘅啫，但係咧送呢個耳機咧係價值199一個超細型嘅藍牙入耳式耳機。蘇州過後絕對冇艇搭啊！咁講開 House of Marley 咧，大家都有記得有印象咧。飛機店長介紹過呢個咧絕對靚聲嘅小喇叭，299一隻，性價比咧簡直係驚人啊！如果你有上過嚟我哋 showroom 開倉嘅朋友仔咧，就知道上次咧我哋就兩隻喇叭照起晒咧，差唔多成千尺個 showroom 咩，大家都聽到咧非常之靚嘅音樂聲。咁先講下呢個升級版嘅罩耳式耳機先啦。嗱，咁佢用咗呢個藍牙 5.2， 仲有咧40mm 超大嘅動圈單元咧，有非常之震撼嘅 bass 啊！飛機店長建議大家用咩咧？因為大家咧屋企啲電視咧越嚟越多有藍牙輸出噶啦，都建議咧有啲有屋企有家室嘅朋友仔咧，啲男士咧買套靚喇叭，不如買個靚 headphone， 撳着個電視駁個藍牙咁樣睇戲咧，屋企啲人又唔會嘈住你啦，你又唔會嘈住屋企人，咁啊非常之好啊！咁有時咧冬天咧我都中意帶啲咁樣嘅罩耳式嘅耳機咧出街啊！音響咧個享受咧，絕對係普通耳機做唔到嘅。咁啊，喂，店長，有時夏天啊，或者出街唔想帶咁大嚿嘢，咁可以點啊？嗱，我哋會送一個咧，亦都係 House of Marley 嘅細型藍牙入耳式耳機。咁講多少少啦。咁呢個咧，如果你話真係要帶出街咧，其實佢都有個乾坤咧，係可以接埋嘅。咁亦都係有收音咪可以聽到電話啦。仲有咧，續航力咧係去到34個鐘頭啊！你搭長途飛機咧都絕對冇問題噶啦。咁或者咧，你喺屋企睇戲啊〜啲屋企咧喺個電視聽 YouTube 啊，跟住咧個聲音咧經過電視機嗰個藍牙咧駁落去呢個藍牙耳機度咧，咁就100分啦。咁當然你話我出街用手機駁咁，梗係得啦。而且設計上面咧都幾靚仔㗎，上邊咧嗱有個 logo 啦，有個 pattern 啦，同埋咧有個木嘅 decoration 喺度，有埋個 logo 喺中間。咁我覺得帶出街咧都幾型喎，一個靚仔帶住個靚仔 headphone。真係靚仔再加靚仔。咁嗱，呢個咧就係升級版，有埋咧 USB Type C 充電啦。呢個係升級版，咁咧價錢咧係599，咁就會送一個呢一個係啦，一個藍牙嘅入耳式耳機，咁非常之細嘅。嗱，我呢個係最細嘅 AirPod 啦，你睇下細到我得半到就咁上下 size 咋。咁個重量咧呢度講緊係20零 gram 嘢嘅啫，咁樣啦，入耳式帶嗱，千祈唔好以為佢係贈品。hea 你啊！頭先試過，絕對靚聲。如果你覺得佢交唔足貨嘅，你翻去揾我嚇。咁呢度外邊咧木嗰個位咧，亦都係一個輕觸式嘅掣嚟嘅。咁佢行藍牙5.3啦，耳機咧充一次電可以用到4個鐘頭。再加埋個盒入邊嘅電池咧，可以用 total 咧可以用到14個鐘頭添。好，跟住最後啦，到呢個罩耳式耳機最抵玩就係呢個啦，因為呢個咧只係499啫。頭先個升級版要599啊，同樣佢都係送呢個入耳式耳機嘅，所以呢個係最抵玩嘅。一樣啦，方面咧，大家屋企咧可以係經電視駁藍牙出嚟聽歌啦，出街用手機啊，甚至乎 Apple Watch 駁埋去聽歌，亦都可以。有收音咪可以通話啦。普通版咧仲多咗個3.5mm 呢個headphone jack。如果大家屋企一定要有個 headphone 線插落去嚟用嘅咧，咁就一定要揀呢個普通版啦。同升級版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佢個動圈咧係用咗30mm 嘅動圈單元，咁所以咧聲音啊個低音嗰啲爆炸力咧，當然就唔會有升級版咁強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一般喺屋企睇下 YouTube 啊、睇電視啊，甚至乎咧睇戲咧，絕對冇問題啊。但係最緊要係咩？就係佢個價錢實在太優惠啦！一個美國品牌嘅耳機只係賣你499，仲要買大送細。升級版都只係599，買大送細，只係做1個禮拜。蘇州過後冇艇搭，係咁多啦，唔講咁多啦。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呢個推介啦，快啲上我哋網站落單啦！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